咁其實外國而家盛行緊唔飲酒啊嘛，係啊，即係但係會喺即係 JNC 唔飲酒，跟住同埋淨係去做 gym 做運動 high roll 咁樣，跟住佢哋而家嘅 wave party 會擺咗喺 cafe 搞啊嘛，即係外國開始興起就係喺 cafe 有個 DJ 喺度打碟，但係大家係飲咖啡，相對健康啦，冇咁夜啦，晏晝嘅時間 happy hour 喺 cafe 動住，咁但係飲咖啡咯。我想講唔係呢樣，唔到呢兩件，好衝擊我嘅三觀，因為即係咖啡啦，不嬲俾人嘅感覺都係即係比較好超好慢係嘛，好慢啦。但係你喺個背景度，全班人企滿晒，揸住嗰邊開台整咗一揸 cold brew， 即係開晒煙花咁樣。係咪好似？唔係嗰啲，即係每人都係拎住個外賣杯咁樣，咁就摁下咁有個 DJ 咁樣係播住歌，